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梁師傅啊！今日做一個咧冬瓜嘅菜式，又係咁啊！呢個咧係大冬瓜啦嚇，我講過啦，最好大冬瓜有瓜味啊嘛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冬瓜，呢個羊肚菌、竹笙同埋呢個假蟹柳啊，亦叫英文叫 fish cake 啊，用魚肉做嘅。OK， 咁咧就我會一陣間咧會砌好佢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呢個係蒸嘅菜式嚟嘅。咁啊當然首先要將所有嘅東西煨一煨入味先啦。嗱啲冬瓜咧我就放咗入去一啲雞湯嗰度咧，將佢煨一煨，稍為煮腍少少。冇煮到太腍喎，因為一陣仲要蒸喎。咁等佢入味先。同一時間咧，我就另外呢度俾咗啲薑汁酒咧，將呢度嘅竹笙同埋嗰啲羊肚菌咧，出一出水，去緊啲草腥味。呢邊咧啲冬瓜咧就煨咗大約有即係50秒啦。呢邊咧佢啲羊肚菌薑汁就出咗水之後咧，跟住就又擠落嚟呢個雞湯嗰度，等佢煨一煨入味。跟住咧我哋就將佢砌好佢喺個碟嗰度，一片冬瓜，一邊羊肚呢個竹笙，一片咧就係呢個假蟹柳，同埋一塊呢個羊肚菌。好砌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入個蒸鍋嗰度。咁咧就因為啲全部都已煨過熟噶啦，咁我哋大約蒸佢3分鐘到啦，蒸翻熱佢。咁我哋蒸咗而家蒸咗3分鐘啦。好，攞出嚟打氣。我又出咗少少菜嚟裝一裝飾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淋啲芡汁上去啦。呢個啱啱煮好嘅玻璃芡。咁我哋完成咗啦嚇。咁將佢咧淋咗啲玻璃芡喺上高，咁咪靚好多咯。有啲菜煨一煨，咁咪冇咁寡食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呢度係梁廚美食嘅梁師傅，拜拜。